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嗱，聖誕節咧就嚟到啦，聖誕大餐咧都應該諗到七七八八㗎啦，係嘛？你諗咗主菜未先？嗱，聖誕大餐嘅主菜咧都不外乎牛啊，或者係雞啊咁樣嘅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就想咧教大家做一個雞。咁啊，其實呢一個雞咧我都曾經已經教過一次㗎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之前嗰個版本咧就唔夠詳細，我就想做一個咧更加詳細啲嘅版本咧，等大家可以做得好啲嘅嚇。呢一個咧就係檸檬蒜子雞啦。OK， 咁啊都 OK 嘅，唔係太複雜嘅啫。不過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做同埋好食嘅聖誕大餐主菜。OK， 我哋即刻開始。嗱，呢一個檸檬蒜子雞咧，基本上咧係差唔多咧，將成個花園嗰啲菜咧都好似擺晒落去煮嘅，因為實在好多蔬菜，整出嚟咧係會非常之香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有一個材料咧，你可能覺得呢個咧係用嚟做雞咁樣，冇錯啦。咁呢個就係鹹檸檬啦。好，今日咧我哋就揾咗兩個鹹檸檬過嚟嘅嚇。咁呢兩個鹹檸檬咧，我咧就喺呢一個雜貨鋪買嘅。咁佢咧就會有一樽樽咁樣賣法嘅。我就買咗一樽，咁然後咧呢度夾咗兩個出嚟啦嚇。咁我哋要點樣處理呢個鹹檸檬咧？因為佢實在太鹹啦。咁如果真係做落嗰個雞度咧，係有少少攞命嘅。我哋要首先咧切開咗佢，然後咧啲肉咧我哋係唔要嘅，我哋咧淨係要個皮嘅啫。好啦，得咗晒啲肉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將佢咧切粒粒咯喎。咁你可能會問點解我哋要放呢一個鹹檸檬落去嘅咧？其實咧嗰個作用咧就少少似你呢一個陳皮煮牛肉咁樣咯。咁嗰個味道咧，嗰個層次係會高咗好多嘅。咁而檸檬同雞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夾嘅。咁我哋用呢一個鹹檸檬咧係好啱使嘅。好，切碎咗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你嘅聖誕大餐呢個 secret 嘅 ingredient 啦。咁你可以咧問一問啲賓客啦嚇嘛，點解味道咁得意嘅，好香咁樣喎？你就問佢你估下係乜啦咁樣，即係可以玩下呢啲嘢噶嘛，係幾過癮㗎嚇。好啦，切好咗之後咧，揾個細兜啦，然後咧揾啲白砂糖同埋一啲水，跟住咧，我哋煲一煲佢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將呢一個砂糖同埋水咧煮溶咗佢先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嗰個鹹檸檬咧放落去嘅。咁你問，點解咧咁樣？嗱，嗰個鹹檸檬咧，其實咧都真係幾鹹㗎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想減輕少少嗰個鹹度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會揾一個糖水咧煮佢大概1分鐘，咁啊等佢咧嗰啲鹹味走少少，跟住咧我哋先至放落嗰個雞度去整㗎。咁樣咧就唔會太過影響到嗰個雞嗰個調味，反而咧仲可以有一個鹹檸檬嗰個幽香留翻喺個雞嗰度。記住呢一個小貼士嚇。好啦，煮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啲鹹檸檬落去咯喎。好啦，咁啊真係唔使等佢滾嘅，我哋煮佢1分鐘咧就已經搞掂噶啦。我哋要熄火，跟住咧我哋撈翻啲檸檬上嚟，咁啊處理咗個鹹檸檬啦。我哋跟住咧就要處理啲蔬菜啦噃。好啦，喺我哋處理蔬菜之前咧，而家咧你就去預熱個焗爐先。230度，攝氏230度嚇，咁啊將嗰個焗爐架咧放喺中間，咁啊我哋一陣咧就會將成個雞咧放入焗爐度噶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喺度處理個蔬菜咯喎，嗱有好多蔬菜我哋要處理噶嚇。首先處理啲易啲嘅先，紅蘿蔔，我哋咧係滾刀切嘅啫。好嗱，咁啊一個啦。好，咁啊跟住咧薯仔，咁我哋就洗晒噶啦，薯仔皮已經，亦都係咧滾刀切啦。嗱，你可以選擇咧將嗰個皮批咗嘅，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如果批咗個皮咧，你又要煎得好啲，有個皮喺度咧個薯仔咧好似冇咁容易散啊，咁同埋咧有翻啲顏色喺度啊，咁又會靚仔啲嘅喎成盤嘢。跟住咧就攞你呢一個薯仔咧去浸水嚇。好，咁啊搞掂一個咯喎，跟住我哋要加紫薯。點解要加啲紫薯咧？除咗我中意個顏色係靚啲咧，我覺得紫色好似有啲聖誕氣氛咁樣之外咧，加咗個紫薯咧，成件事嗰個香味同埋個甜味咧
就會高咗好多啦，咁又會好食好多嘅。好啦，同樣地，哇！你睇下個顏色幾靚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加紫薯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加太多喎，因為咧如果你加太多嘅話咧，一陣焗嘅咧個紫薯咧可能咧係會溶得太快而搞到黐晒底咁啊，所以咧我覺得紫薯咧係一個點綴，多數咧都係用薯仔同埋紅蘿蔔就會好啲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洋葱咯喎，同樣地我又揀咗呢一個白洋葱同埋紅洋葱，咁我亦都係中意個紅洋葱嘅顏色。不過如果你想揀晒紅洋葱或者白洋葱都冇問題嘅，我就中意兩溝。好啦，咁我哋將佢切開咯噃。今次咧，我哋淨係將佢切開1/4咁樣啦，因為我哋想食到啲洋葱啊。嗱，同樣地啦，我哋又要將嗰個洋葱咧拆散嘅 ，OK？ 唔拆散嘅話咧，佢就會煮嗰陣時黐埋一齊噶啦。嗱，有一個更高級嘅版本係點樣咧？就係用一啲叫做 pearl onions 咧去做啦。咁 pearl onions 點解我又唔叫大家做咧？因為咧pearl onions 咧係咁大粒嘅啫，咁大粒嘅咋。你每一粒咧都好似需要洋葱咁樣去搣皮㗎。咁你諗下喎，如果你要做一大兜嘅話咧，你要搣幾多粒咧？所以就咁大洋葱得啦。其實我係懶，你絕對可以用 pearl onions 㗎吓 OK？ 好，拆開佢先，拆開佢。哇！呢啲唔得啦。呢啲唔好啦，寧願唔要 ，OK？ 唔好咧就話冇所謂嘅，煮熟咗佢，唔好啊！呢啲我覺得 no， 你俾客人食到咧，佢真係唔會變樣嘅，一樣係咁樣嘅，所以咧見到呢啲咧抌咗佢。好，咁個兜裝住先。好，白洋葱，好，洋葱搞掂，跟住要搞西芹啦。呢啲西芹咧我就已經咧搞掂晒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要留翻一條咧，俾你睇一睇咧，究竟我點樣處理啲西芹嘅嚇 ，OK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了解下西芹先。西芹嘅表面咧係一個非常之粗糙嘅纖維㗎。其實咧，你成條拋落去咧，生拋咧，對身體對腸胃係 very good 㗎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係食飯啊煮熟咗嚟食嘅西芹咧，煮完之後咧，嗰個好粗糙嘅纖維咧，係唔會爛嘅，咁啊咬落去咧唔係太好嘅感覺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今日咧就將嗰個西芹個皮咧要刨一刨佢啦。咁啊煮完之後咧，仍然係咁腍，仍然係咁好味㗎嚇。好，咁我哋點樣刨咧？揾個呢啲 Y 字刨啦，就係將嗰個西芹擺平放喺度，側邊又刨一刨，你見唔見啊？呢啲纖維啊，然後咧將條西芹反轉。佢嘅內部咧，再刨一下咁就得噶啦。OK， 呢個頭切一切佢。好啦，切埋佢先，搞掂。跟住介紹埋兩個非常之重要嘅材料先。一個咧就係獨子蒜，咁另一個咧就係乾葱。咁啊，依兩樣嘢咧我都用得好多嘅，因為咧佢哋基本上咧係呢一個雞嘅靈魂所在啦嚇。咁啊嗱，呢個乾葱咧我哋就唔會切噶啦，我哋中意成粒咁樣去煮啦。咁而獨子蒜咧，咁喺街市咧就好容易揾到嘅。咁啊，呢一個通常咧就係用嚟做黑蒜頭嗰啲啦。嗱，其實咧你絕對可以用普通嘅蒜頭嘅噃，但係兩個有咩唔同咧？用獨子蒜咧，佢就冇咁辣，咁個蒜味咧就會幽香啲啦。但係用呢一個蒜頭嘅好處係乜嘢咧？我哋煮完之後咧，嗰個蒜頭咧係會溶晒嘅。咁你剝出嚟嗰陣時咧，仲係一粒嘅，有機會。你剝出嚟粒嗰陣時咧，你可以預備定啲麵包，然後將嗰粒蒜頭咧擺喺個麵包度，揾把刀咧一嘢咁樣搽落去，好似牛油咁樣，然後哇咁樣食落去，再加埋啲汁，哇咁樣食落去，哦諗起都真係好好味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每個人嘅選擇唔同啦嚇。咁我今次咧就用咗呢一個獨子蒜啦，咁樣因為咧其實食落去咧就可以一粒粒粒咁樣食啦，擺出嚟就會靚啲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中意用普通嘅蒜頭咧，照樣 OK 嘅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咧要處理嘅一個材料咧就係葱咯噃。我哋咧就將佢咧切成一個咁大棵嘅葱段啦。咁我哋一陣咧就會同啲蔬菜一齊炒嘅，OK？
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處理隻雞咯喎。咁我呢隻雞咧就係新鮮雞嚟㗎。咁我喺呢一個街市買啦。咁啊就係龍江雞嚟嘅。OK。咁咧之前咧我已經係處理咗少少㗎啦。咁我哋咧就斬咗個頭啦。咁啊去咗啲雞腳啦。嗱咁咧喺外國人煮雞嘅習慣入邊咧，佢哋咧就當然就唔要隻腳啦，見到啦。咁亦都咧唔會要嗰個雞翼尖出現㗎。咁佢會攞啲腳同埋雞翼尖去做乜嘢咧？就去煮呢一個汁嘅。咁我哋中國人咧，咁通常咧都會攞啲雞腳煲湯啊，雞翼尖咪照吔咯，仲要好食啲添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今次咧就會留翻個雞翼尖喺度㗎啦。OK。咁啊雞腳咧，仍然攞走佢啦嚇 ，OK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醃一醃個雞咯噃。嗱，我哋放少少鹽啦，跟住又放啲鹽落去個殼入邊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揼啲胡椒粉啦，又揼啲胡椒粉落去入邊啦。OK。然後咧就捽啦。喂喲，跌咗落去嗰啲唔好嘥啊！捽埋佢，捽埋佢。喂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喐一喐嗰啲雞翼嗰啲 joints 喎，因為咧你唔喐佢咧，佢真係會煮出嚟好硬噶。咁樣向後又得噶喎，拉翻鬆佢，咁就 OK 噶咯噃。我哋放翻喺個盤度啦。嗱，如果你想入味啲嘅話咧，就醃佢咧大概2個鐘頭啦，甚至乎隔夜都 OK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即日做嘅話咧，都 OK 嘅。你醃佢咧20分鐘至到30分鐘到啦就得噶啦。咁我就建議你咧可以喺處理嗰啲蔬菜之前咧就去醃咗隻雞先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可以開始煮咯噃。咁啊今次咧我就揀咗呢一個鑄鐵鍋啦。咁啊幾靚啊！呢度有個聖誕老人個樣喺度，唔知你哋見唔見到啦？好。咁咧，我哋就燒熱嗰個鍋先。燒熱咗個鍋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啲油，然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呢一隻雞咧brown 咗佢，即係咧將佢煎外層咧啡色嘅。OK， 好嚟啦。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好喐佢啦。咁啊，俾佢咧煎大概1分鐘到啦吓。咁我哋咧就係用呢一個中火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咧將佢夾一夾咧。就煎第二邊啦，啊靚啦呢個顏色，同樣地咧都係煎1分鐘啦。好啦，第二邊咯喎，如果你唔驚嘅話咧，就用隻手幫下你，用個煲邊幫下都仲好添。咁樣咯就，好啦，又搞掂咯喎。我哋望下隻雞先，嗱小心個皮咧，好靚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唔敢太發得太犀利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咧可以將隻雞咧攞上嚟啦。呢個盤都梗係洗過啦 ，OK， 好，熄咗個火先。嗱，點解咧我哋要煎咗隻雞先咧？因為咧我哋就想攞嗰啲雞油啊，嗱，攞咗嗰啲雞油咧，然後喺翻呢一個鍋度炒菜咧，好香啊！咦，我啲國語好渣喎，好香啊！好，繼續開翻個火先。唔使加乜油咁滯㗎啦嚇，我哋咧首先咧爆香一啲咧洋葱先啦嚇，仲係好熱啊個鍋。咁你會見到咧呢啲咁樣嘅啡色嘅渣仔咧嚇黐實咗咧，一陣放晒蔬菜落去咧，佢就會走晒㗎啦。講過好多次，呢啲係正嘅，千祈唔好洗啊！芹菜，跟住我會放啲紅蘿蔔先啦。好，跟住乾葱、薯仔，好，跟住獨子蒜。嗱，我哋炒呢一啲蔬菜嘅目的咧，就係想將佢哋上少少色嘅，即係咧啡啡地咁樣就 OK 㗎啦。OK， 咁如果你係炒咁大盤蔬菜嘅話咧，咁當然有翻個咁大個煲啦。咁開頭炒嗰陣時咧就要大火少少啦。咁啊，但係到中間嗰陣時咧就可能要閂翻細啲個火啦。如果你覺得咧一次過炒咁大兜，或者你冇咁大個煲去一次過炒咁多嘅話咧，你可以分2次煮都得嘅。好，哇嗱，你見到咧啲薯仔咧都開始有啲顏色啦嚇，你見到個煲底咧都有啲啡色出現咗啦，乾葱咧亦都有啲顏色上咗去咯喎，呢個時候梗係已經好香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跟住我哋落啲葱。然後咧，先至落呢一個紫薯嘅，再炒多佢一陣。咁點解我哋而家先至落葱同埋落紫薯咧？有2個原因嘅。
葱咧，我就想佢 keep 住一啲綠色啦。個紫薯咧，其實糖分咧非常之高㗎。咁如果你一早放落去嘅話咧，佢有機會咧好快咁燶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係想佢上少少色嘅啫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唔會太早落嘅個紫薯。OK， 好靚啦，熄咗個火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蔬菜咧擺落個兜度啦。好啦，炒完呢個蔬菜嗰個鑄鐵鍋咧，千祈唔好洗，因為咧入邊嗰啲都係精華嚟㗎，所以唔使洗住，唔使洗住。OK， 好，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加翻少香料落去啦。我哋有啲咩香料咧？我哋就有呢一個 rosemary 啦，同埋 thyme 嘅。OK， 嗱，我哋有總共3支嘅 rosemary， 我哋係搣1支嘅啫。OK， 咁跟住嗰2支係做咩嘅咧？跟住嗰2支咧係放喺隻雞。放晒啲嘢之後咧，放喺隻雞上面嘅 ，OK。跟住百里香又放啲啦，頭先嗰個迷迭香啦，係要啲葉嘅啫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要落翻頭先我哋整咗嘅鹹檸檬皮落去，然後做少少調味，加少少鹽啦，胡椒粉，撈勻下佢啦，即係好似撈沙律咁。哎呀，唔好咁樣玩我啦。好啦，慢慢啦。撈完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呢啲蔬菜同埋隻雞咧落個鍋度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個鍋喺度咯喎，我哋咧就畢少少蔬菜落去先。好，少少得啦。跟住我哋放隻雞落去咯喎，可以小心啲啊！其實佢已經凍咗噶啦，咁我哋咧可以用手幫手放靚啲個雞翼尖啦。然後繼續放我哋啲蔬菜喺側邊啦，然後放埋2條百里香喺呢度。哇，咁樣好似好靚仔啦，已經未完事嘅喎，得意嘢咧而家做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做嘅得意嘢咧，就係要自製一個壓力煲啊！點樣玩法咧？我哋就要封住咧一陣嗰個咁嘅鑄鐵鍋嘅，但係用咩封咧？麵粉加水就得噶啦。嚟呢一度咧有啲麵粉，呢一度咧有啲熱水，我哋咧咁樣加落去，唔好加晒個啊！一次咁撈撈佢啦，再加，好啦，撈到咁上下咧，我哋要落手噶咯喎。頭先我哋唔用手咧，因為好熱噶。好，揼少少麵粉先。基本上咧，我哋要搓佢啦。我諗啊，假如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太濕嘅話咧，加翻啲麵粉落去啦。OK， 咁啊，整長啲先啦，因為你都唔知夠唔夠長。OK， 攞翻個嘢翻嚟，跟住咧就你可以度一度嘅。耶，好，跟住就揾個起步點咧，壓落去嗰個邊嗰度啦。咁樣啊，呢一度咧你可以咁樣。攆埋佢就得噶啦，隻手咧撳一撳，盡量整靚啲，因為咧你出菜嗰陣時咧就係會成個咁樣攞出去噶啦。OK， 咁除咗靚之外，你都有用嘅，呢個真係可以封到佢噶。好啦，臨封之前咧，臨封 OK。臨封之前咧，我哋就要將2樣嘢倒落去嘅。不過我哋就撈咗佢先。呢個咧就係雞湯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白酒。我哋就用咗一啲較為 dry 嘅白酒。咩叫 dry 嘅白酒啊？即係少啲糖分咁解咯。好，撈勻佢先。咁頭先講過咧，個煲入邊嗰啲咁樣嘅有少少焦糖化咗嘅蔬菜咧，就會因為呢一個汁咧就一陣焗走咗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倒落去咯喎。我哋喺個雞個面嗰度倒落去，係啦。跟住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落少少油喺個面度嘅雞面嗰度，咁啊出嚟咧，佢就會靚身啲啦。OK， 好啦，臨上蓋之前再 check 嗰個麵團嚇，睇下啲周邊靚唔靚，有冇墮到，冇墮到咧，咁啊閂蓋噶啦，咁啊壓一壓落去，然後咧再要撳一撳個邊，等佢咧即係封得好啲嘅。跟住成個攞入去焗爐焗55分鐘至到60分鐘，然後攞出嚟咧，撬開佢，咁咪壓得㗎啦。好啦，
焗咗差唔多1個鐘咯喎，而家攞出嚟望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，辣真啊！哇，好靚仔啊！嗱，呢一個成個捧出去咧，然後就 serve 啲客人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喺 serve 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解開嗰個麵包咧，攞出嚟嘅咯噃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真係要開嘅話咧，我哋會見到啲裂痕啦喺呢一度啦。咁可能咧就要揾把刀咧鋸少少先，因為你都真係好硬㗎。呢一度撬一撬個位俾我入一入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開咗個位啦。哇，硬過磚頭啊 ！OK， 咁跟住咧可以真係揾個螺絲批咧喺啲賓客面前咧撬開佢啦。呢個係真嘅，呢個冇辦法，因為哇，你見到？嗰啲味湧出嚟，呢一下煙味咧真係好香。哇，好啦，撬開咗少少啦，我哋嘗試咧睇下開唔開到先。哇，見唔見到啲煙啊？好香好香，嗰啲 rosemary 咧湧出嚟，哇，真係好正。跟住咧啲客人咧就會見到呢一個鍋喺佢面前，哇，啲味湧出嚟，呢一個咧係 perfect for 一個 Christmas party 嘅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就搞掂咗呢一個檸檬蒜子雞咯。我咧就諗住同我啲屋企人咧一齊切呢一個雞嘅，不過我都要試下啲蔬菜先。哇，揀個薯仔吔下啦。哦，好嘢啊！好好味。超正 ，rosemary 味湧晒入去個薯仔嗰度，好香。咁我好想試嗰個雞啦，已經 OK。好啦，不如切埋俾大家睇下。哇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幾 juicy 啊！試下呢個髀先，咁都係啦。偷雞，哇！你望下呢個肉，正到暈啊！試下先，好好味。唔好話俾你聽，我食咗個髀啊！哇，煮出嚟嗰陣時就係咁噶啦嚇。好啦，喂，多謝晒大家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OK？Thank you。再偷食啲先。